大家好，我係 Fedy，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一本故事書，書名係《豬豬愛說謊》。喺開始之前，邀請你哋先撳個掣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 先啦。如果準備好，我哋又一齊嚟睇下呢本故事係講咩㗎咯喎。豬豬愛說謊，呢隻係白哥狗豬豬，我不得不說，佢為咗要達成目的，總係鍾意講大話㗎。講到講大話呢一樣嘢呢，豬豬好聰明㗎，只要一有麻煩，佢全部都會怪佢嘅好朋友吹吹。你望下，有一次佢將客廳梳化嗰個坐墊拗到爛晒，啲羽毛周圍飛，仲唔小心打瀉咗碗狗糧添啊！結果個主人一返到嚟，豬豬就指住吹吹話：你望下，全部都係佢嘅錯，我咩都冇做過㗎。唔止咁啊，佢又會喺跳舞嘅時候唔小心抌爛咗嗰啲好靚嘅花樽，然後就話：你望下，又係吹吹啦，佢喺度發癲發咗好幾個鐘啦，仲唔係佢做嘅？有一次，佢甚至走咗上閣樓，扯壞咗一件好靚嘅舊禮服啊！一睇，竟然係主人嗰件結婚禮服啊！當然啦，豬豬都係唔會勇敢認錯，佢匿喺吹吹背後，然後逼吹吹要認錯喎。可憐嘅吹吹就問：你點解要咁樣做啊？我仲以為我哋係朋友添。而豬豬聽到呢，只係會回答：是但啦，總之我哋兩個有一個人認咗就可以㗎啦。而呢一日，豬豬準備實行佢最奸詐嘅計劃。佢心諗：好，今次我一定要偷走晒所有點心。佢留意到平時主人都會將嗰啲點心放喺高高嘅櫃上邊，如果要攞到，佢就一定要有時間擒上去。佢就心諗：我一定要喺攞到嗰啲點心之前，講一個好聰明嘅大話，咁樣就可以掩蓋真相啦。於是佢放咗一個屁，嗰個屁好臭啊！然後佢又一臉無辜咁指住嗰隻就快要臭暈嘅吹吹話：肯定係佢做㗎！正如豬豬咁諗，吹吹被帶到屋外邊呼吸一啲新鮮空氣，同時都要除臭啦。豬豬嘅機會嚟啦！佢爬咗上嗰張凳度，好開心咁話：嗰啲點心都係我㗎啦！我要喺吹吹返嚟之前將佢哋全部食晒。然後佢就一口咬住咗嗰條繩，準備要扯嗰啲點心落嚟。但係佢冇諗到喺嗰啲點心嘅後邊係一個又舊又重嘅保齡球啊！而嗰個保齡球直接碌咗落嚟，向住豬豬嘅方向直衝過去啊！我可以好開心咁宣佈，而家嘅日子變得唔同啦，豬豬唔會再講大話啦。當然啦，經過呢次嘅意外，佢有幾個地方都瘀咗，又少咗隻門牙喎。不過佢都學到教訓啦。
佢知道千祈唔好再講大話啦，唔係佢可能剩低嗰隻門牙都冇埋㗎啦。咁今日呢本故事就講完啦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有咩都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